多謝。你食啦。唔怪嘅，係喎。咁叻佢用筷子。個重點係佢用筷子夾到啊！係咯。皮皮皮皮大家點就謝月花好，支持我哋嘅 channel，多謝大家。今日嚟到長壽路，哇堅記喎！嗱，睇下長壽路啦。嗱，而家就係長壽路，而家嗰邊行過去咧就係荔灣廣場。咁啊，今日係星期六喎。嗱，嗰度，喂，堅記好似冇乜人啊，我哋食堅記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咯係咯，難得冇人排隊啊！係啊有時成日都要排隊，一見到排隊就唔想食啦。係啊。唔係唔想食，係想食冇耐性啫。唔想排咯，咁就係。係，好，今日食堅記，睇下點先。睇車啊！係啊，過個馬路先。嗱，呢度條路其實都窄㗎。好窄啊！啲舊城區嘅路。係啊，我哋過咗去先，過去先。哎呀，你睇下，塞車啊，塞車！行人路又窄，行車路又窄。好，揾個位坐下先。係食個伊麵啦，大雲麵。入邊有位，入去坐，入去坐啊 ，B B。開心啊，開心，冇乜人。哇！佢啲咩麵啊？伊麵。伊麵啊，好似隻企企咁嘅麵啊。邊啲啊？你指俾我睇下。嗱，嗰啲粉色。嗰啲係伊麵咯，盒裝嘅長壽伊麵。睇先，牛腩。買咩嘢？要個中嘅牛腩撈長壽伊麵，要個大嘅雲吞伊麵。大嘅雲吞伊麵。係大嘅雲吞伊麵，啊，跟住中嘅牛腩撈。牛腩撈蛋麵定伊麵啊？伊麵都係要伊大麵。嘅啫嘛。中。係。43蚊。好。你好爽。嗱，咁爸 B 就點咗個牛腩撈，呢個係中份嘅，咁佢一個人食咧份量係啱啱好。咁我點咗個雲吞伊麵，我點咗個大份，嗱你睇下，相當多啊！咁所以我同 B B 兩個分咧係夠晒㗎啦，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試下味先。Hello， 各位網友，我哋又相遇啦，食早餐啦，今日係堅記。咁啊，平時堅記都好多人喎，咁啊，發覺今日有吉位，咁啊過嚟食下啦。好，咁我就嗌咗個牛腩撈麵，咁啊配咗個湯嘅，試下個湯先。好香嘅大地魚嘅味道。哇！奶白咁樣，真係好似飲緊魚湯咁喎。呢個湯咧都熬得幾有功底。好，食麵。咁啊，堅記啊，大家都知啦，最出名就係伊麵啦。我哋有一次過冬同埋過年咧都買過嚟專登啊，買伊麵翻去淥啊，幾正。小朋友，你可唔可以唔好牙咁多咧？俾啲位我得唔得？好，小朋友都快啲食啦。係仲講。好嘅。我揾啊佢啲木凳，嗰啲木凳，嗰啲日字凳啊，木嗰啲日字凳啊，唔係圓嗰啲。個 B B 仲要，其實我哋張台咧係好多位啊，大家睇下。有啲小朋友中意黐住個佢呢啲唔係圓嗰啲八仙台嗰啲凳啊，係嗰啲木凳，嗰啲佢專登噴㗎凳。我牙唔到筷子啊！你 B B 乖，B B 乖過嚟，係啦，就坐呢度得啦。啊，呢度又黐到。小朋友中意同爸 B 玩。係啊，又罰到你啦。乖。今日啲麵咧，佢係淥得
係好唔係十分腍啦，嗰啲麵就係呢啲麵啊，比較韌度啊。就係呢啲麵啊，嗰啲麵叫伊麵啊嘛，呢啲咪就係伊麵咯嗱。佢個粉紅色係包裝，個盒係粉紅長色，壽伊麵啊嘛唔，知個禮盒係粉紅色啊。你試下好唔好食先好唔好？冇反啊，筷子冇反到。好試下個牛腩先。哇！個牛腩咧整得好腍啊！都幾好食喎。咁咧，如果啲麵乾咧，大家可以撈啲湯，不過我啊覺得可以啦。攞個雲吞嚟試下啦。好啊。堅記都有好耐歷史㗎。我阿媽細個嘅時候就嚟食，我阿媽都60、70歲啦。我哋細個又嚟食啦，不過而家就我哋帶啲細路嚟食啦。咁啊，希望第日啲細路帶啲細路嚟食啦。不過而家咧，堅記又變咗網紅打卡地啊，變咗好多外來嘅遊客過嚟食啦。我試下個雲吞，呢啲雲吞咧係嗰啲一口雲吞嚟嘅喎，一啖就可以嘟嘅咯喎，你唔使分兩口喎。佢啲雲吞係佢哋自己包嘅。啲豬肉味都幾鮮，係啊。不過有一點咧，我哋試過呢度嘅豬腸麵，我就覺得唔係好拿手。咁如果大家試咧，都可以試下嘅。咁啊，最保證咧就係牛腩同埋雲吞咯。多謝。啊。多謝。你食啦。唔怪嘅。係喎。咁叻都用筷子。個重點係佢用筷子夾到啊。係咯。繼續食啦。係咯，繼續食啦。好嗱，伊麵就食完啦。嗱，堅記。咁我哋咧就坐上我哋嘅小電驢，即係我哋嘅電雞。咁咧就去返13行買衫，就俾個小朋友過年喎。咁咧具體點樣買咧，我就唔講啦，因為嗰個咧嗰條片咧冇乜人支持，咁我哋就自己買自己知道咁咪得啦。咁咧，我想講返堅記咧，其實堅記咧佢嘅歷史咧就係喺1950年代咧，有個叫阿堅嘅仁兄，佢係喺西關附近去挑擔挑去賣嗰啲嘅佢自己手工製嘅嗰啲嘅麵啊，咁咧就好受歡迎。咁佢喺1956年嘅時候咧，咁佢就選擇咗喺長壽東路一個鋪頭，咁佢就開創咗呢個堅記麵店啦。咁啊，去到後期咧就收歸咗國有，咁啊俾荔灣區嘅食品公司去經營。咁佢喺2000年嘅時候咧，咁啊佢其中喺入邊工作嘅一位女士咧，就將佢收歸咗，即係自己又買翻，就買咗佢嘅經營權同埋佢呢個鋪頭嘅租賃權。咁佢就一直係做到而家咁樣樣啦。咁啊堅記咧，亦都係陪伴我哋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咁啊過嚟食早餐啊、食麵啊，有時屋企過時過節咧，啲屋企人老人家咧就過嚟去買伊麵翻屋企煮噶啦。
咁啊煮伊麵咧就開滾水淥好佢，跟住咧就加啲韭黃，加啲蠔油撈下佢，咁啊已經好正噶啦。咁啊啱先坐低咧，有位外來嘅仁兄佢就話：這個麵好像是泡麵喎，咁樣。跟住我查咗一下，其實佢咧都講得冇錯嘅，係油炸嘅，係油炸嘅。咁咪同嗰啲即食麵、公仔麵咧個製作方式咧係一樣嘅，都係通過油炸。咁就係麵粉撈啲蛋，咁啊當然係有一定嘅比例啦。咁咪通過油炸成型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西關傳統美食伊麵啦。咁啊，所以伊麵食落去咧就係好鬆嘅，而且佢一吸收咗一個靚嘅湯底咧，哇！嗰個味真係超正。係啦，咁你伊麵咧最關鍵咧就係你嗰個湯底啦。咁啊，如果有時買到啲龍蝦啊，或者係啲大蝦啊，哇！咁啊自己翻嚟煮咧，亦都唔複雜嘅，亦都好簡單嘅。係啊，好簡單。想食得腍啲咧，就煮耐啲。咁啊，想食得有啲韌度咧，咁就唔好煮咁耐，或者係唔好浸咁耐，咁啊 OK 嘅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嘅話咧，都喺屋企煮翻個伊麵嘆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喺呢個應該係光復路嘅路段啦。咁啊，出邊就係人民路，因為人民路咧好多車，咁我哋坐電雞咧就一般唔行嗰邊嘅，就行翻呢邊。咁啊，其實由呢度開始已經見到有三三賣啦，已經係啊，已經有三三賣，已經有啦。咁啊，亦都係賴咗一截，咁啊，俾大家欣賞一下，望一望個距離，望一望個距離。其實都係喺同一個區域，都好近嘅。係啊，都喺荔灣區嘅啫。咁啊，亦都係睇下我哋美好嘅荔灣。嗱，喂，我哋有呢個仔褲。哦，有牛仔褲啊！哇，美麗嘅荔灣。女裝120蚊兩件喎，哇，好毛毛喎感覺。120蚊兩件。唔係，停低個車先，我一陣間再過嚟睇，因為後邊有車 BBB 啊，好驚啊！咁啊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就係有美食、有街景、有吹水，咁啊希望各位觀眾真嘅支持一下，點讚。唔關注都點個讚啦，係啊，咁因為我有個習慣嘅，我見到人哋流量低啊，少人觀看呢，我就去睇人哋嘅片，關注佢，點讚佢啊，因為希望有呢個同理心呢，幫到人哋，又幫到我自己啦，係啊，我都係想為生活增添一份嘅收入，多一份出路嘅啫，大家支持嘅就點讚下啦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哋嘅 ，OK， 係咁啦，拜拜。